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影片，都提一提大家咧，我有 Patreon 嘅平台嘅，上面咧有更加多呢啲嘅醫學影片，咁會員咧係可以先睹為快嘅。咁大家如果有問題嘅話喺 Patreon 上面，咁我都比較容易咧同大家有多啲嘅互動。嗱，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三大類嘅藥物咧，就如果你食開嘅話，就千祈唔好突然間自己停咗佢。講呢幾類藥物之前咧，首先要大家明白一個基本嘅道理咧，其實啲好多藥物咧，我哋如果食開，尤其是你食開時間比較長嘅，咁啊劑量比較大嘅話咧，咁好多時你食住咧控制邊種病都好啦，咁佢個藥物咧係同身體咧係有一個互動咧，係一個平衡喺度嘅。譬如呢個藥物咧可能增加咗你身體嘅某樣嘢咧，咁咧就個身體咧好多時個反應就係話將嗰樣嘢咧就減少啊。咁或者有啲藥物咧係會即係增強咗某方面嘅功能咧，咁個身體如果即係感覺到係有藥物幫佢做咗啲嘢咧，佢就會減低嗰方面嗰啲功能嘅。即係個情況咧有少少好似你即係扯大纜咁樣啊，咁啊兩邊咧都有咁多人咧喺度扯，咁變咗咧就即係嗰條繩咧又唔會喐嘅，咁因為咧係一個平衡點啊。兩邊嘅力量一樣，就唔會話即係有咩大嘅動作嘅。你食開某啲藥物就達至咗一個平衡點嘅話，你想象下好似即係扯大纜咁樣，突然間咧一邊咧就可能攞走咗一半人咧，咁你就可以想象咧就突然之間咧就一邊嘅力咧就會大咗咧，有啲好大嘅動作，有啲好大嘅變化出現。第一大類嘅藥物，我想講咧就係各樣嘅精神科藥物啦。咁唔單止單一，譬如有啲人聽過話，抑鬱症嗰啲藥唔好突然間停啊咁樣。其實唔係淨係抑鬱症嘅藥嘅，即係包括係一啲放鬆嘅藥物啊。咁啊各樣咧都唔建議咧。如果你食開長期食開嘅話，就唔建議咧，就你突然間就停咗佢。咁長期食開嘅意思，一般我哋講緊，譬如可能你起碼都食咗好多個禮拜以上嗰啲咧，咁啊叫長期食啦。舉個例子嚟講，譬如大家成日食緊嗰啲叫血清素啦，大家知道其實血清素唔係真係血清素嚟㗎，大家知唔知呢樣嘢？我哋食開嗰啲所謂血清素嘅藥物咧，一個理論就係話個腦裏面咧可能就缺少血清素，就令到個人容易抑鬱啲啊。咁嗰個藥物咧其實就唔係話食啲血清素落去增加嗰個血清素喎。嗰啲藥物咧其實食咗落去咧就係話我哋阻止嗰啲即係分泌咗出嚟嘅血清素咧就被個腦嗰啲神經吸收翻落去，咁從而咧就增加個腦裏面血清素嘅量嚟。食落去嗰啲藥物咧就唔係血清素嚟。嗱，當你係食緊血清素藥物我哋暫時都叫做血清素先啦。咁啊就你長期食住，咁啊食定一定嘅劑量嘅話，個身體咧就知道我哋嘅中樞神經裏面個血清素咧個量係相當高嘅咁樣。咁如果相當高嘅話咧，咁個身體咧就會調校到血清素引起嗰個反應咧就盡量減低，咁嚟到達至一個平衡嘅。大家明唔明啊？即係此消彼長咁嘅意思。呢邊多咗，嗰邊係少咗。咁如果你突然間無厘啦家停晒佢嘅話，佢個身體咧就未必反應得過嚟嘅，就維持一個狀態咧，就對呢個血清素嗰個反應咧就比較低。你突然之間冇咗個藥物，咁個腦裏面嗰個血清素個量咪會少咗咯。但係你身體咧對血清素個反應咧就維持喺一個睡眠狀態咁樣，變咗咪突然之間咧就血清素喺我哋中樞神經嘅效果咪會減低好多咯，就會產生我哋叫做 withdrawal symptom 啊，即係話你突然間停咗藥，產生嗰啲咁嘅反應。譬如你可以食開係抑鬱症嘅，咁你嗰啲抑鬱情況咧就突然間會嚴重好多，咁甚至比你咧就當初去開始食藥嘅時候嘅情況更加差。咁如果有啲人食開呢啲咁嘅血清素嘅藥物係對付嗰啲譬如話驚恐症啊、緊張各樣嘅話咧，你突然間停咧，咁嗰啲緊張嘅情況咧又會突然間惡化好多。其實就等於我頭先講嗰個例子一樣啦，即係大家扯大纜嘅話，兩邊有咁多人，突然間一邊咧啲人咧就走咗一半，咁就會出現一啲咁嘅問題啦。
咁其實唔單止血清素嘅喎，其他譬如話一啲思覺失調嘅藥物啦、放鬆神經嘅藥物啦，咁你一停咗嘅話，可能啲病徵咧就會突然間反彈啊。咁你啲放鬆嘅藥物突然間停咗嘅話，突然間個人咧就會變得好緊張啊，瞓唔到覺啊，各樣啦。所以如果你食緊各樣嘅精神科藥物嘅話，食嘅劑量有翻咁上下，時間有咁上下長嘅話咧，就千祈唔好咧就話停就停啦。第二類嘅藥物就唔好突然間停咧，就係類固醇啦。類固醇咧好多時都會用到噶啦，譬如好多啲長期嘅病啦，譬如話類風濕關節炎啊、紅斑狼瘡症啊，或者有啲少見啲嗰啲咧就係嗰啲慢性腸發炎嘅病啊。簡單到咧，譬如哮喘你都要噴藥噶嘛，係咪？皮膚病有啲時候皮膚咧都要長期搽嗰啲類固醇噶嘛。咁有啲人啲關節有病咧就要打啲類固醇落個關節嗰度，減低嗰啲痛楚嗰啲。如果打得個劑量大，成日都要打，咁皮膚嘅病咧，如果係長期都要搽好強嘅類固醇嘅話咧，都可以有問題嘅。嗱，個原理係乜嘢咧？咁我舉個例子，譬如話當係有啲類風濕關節炎咁計啊，類風濕關節炎嘅人咧，好多時就要食一種嘅類固醇藥物叫做 prednisolone 啊。prednisolone 咧係一種人造嘅藥物咧，一種 synthetic 嘅藥物咧，就去模仿咧我哋身體嘅皮質醇啊，即係 cortisol 啦。cortisol 係咩嘢咧？ cortisol 咧就係我哋腎上腺度分泌嘅一種荷爾蒙啊。咁腎上腺咧就係話我哋嘅腎臟上面咧有個好似戴住頂帽咁嘅三角形咁嘅結構，嗰個就係腎上腺啦。嗰個腎上腺其中一種主要嘅荷爾蒙咧就係 cortisol 啊，皮質醇。